凍唔凍啊？而家唔凍啊！你個咪熄咗啊？做咩個咪調轉咗嘅老公？成個咪調轉咗嗰啲嘅你會？你啱啱應該夾過嚟啊？係啊。啊！你幫我攞棍先啦，我幫你夾翻啦。你咪都調轉埋咩事啊？點解會咪？錄緊㗎。係啊，錄緊㗎。我都點解你夾到佢咪都調轉咁聲？點夾㗎你？但係佢唔識調翻轉啊，識啊。佢識㗎。我老婆坐纜車啊。我同你講嘢咩？係。拉長嘅。啊好啊。搞先。啱啱過呢個轉折點啊！啊，女仔，好玩啊，好玩啊！哦，咁啊，咁我嚟睇。好玩啊！有冇個轉折點啊，姐姐？啊？有冇個轉折點啊，姐姐？仲有啊，嗱，差唔多到啊！嗰個唔係咩？啱嗰個都屬於係。嗰個都係啊，呢個又係啊。咁呢個轉折點嘅姐姐？係啊！咦？好啊！點解會咁多個咁嘅？哇！佢一路有樓梯行上面。啊，係啊。舒服。有啲佢類似荒廢咗屋咁樣。我有車上到去嘅喎。咦係喎。係咯。咁幾得意喎，其實。不過可能啲禁區。呢度。係馬路。幾好風啊！幾好風。吹住路講。你哋開住我哋㗎嘛，做主定辛苦。咁咪得咯。就要校翻鏡頭啊！係啊，咁咪得咯。咁咪校咗，咁咪得。你唔驚跌啊？扶住我得，我扶住佢㗎嘛。低翻啲啊！係啊。咁樣。好嘅，方便咯。做乜嘢？露晒出嚟咯！做乜嘢？我都唔會擺咗去咩㗎。哎呀！你睇住我個女嗱，姐姐好水㗎，笨笨啊，唔好打。唔係啊，你好多塵啊！笨笨啊，喺度鬧緊你。但係今次對面冇咩人，嗰次嗰邊有人㗎嘛？咩？嗰次嗰邊都冇開。係啊。呢條都冇開到。之前係隔離都有㗎嘛。之前多人啊嘛，而家唔多人啊嘛，咁咪唔開咁多。淨係開一邊。都好啊。係。真係忙啊！哇！呢度係忙啊？妹妹真係忙。哇！我就掉落街啦。哇！跟住過嚟問我邊有冇事嘅。哇！好多船樹。有煙啊！姐姐，我要坐船船。你咪坐過咯。我幾時坐過啊？我哋影片一定嗰陣你咪坐過咯。唔係我坐我個模。咁都係你個分身啊嘛。跟住望住媽媽變嘴。下次同你坐。好嘅。有山路嗰啲。哇！呢個工程人員喎。係咯。阿叔嚟喎。
係阿叔嚟嘅。嗯哇！好大隻蜜蜂，係啊，你度見到啊？係啊，唔知飛咗去邊啊！飛你頭或者唔要做咩？唔要蜜蜂，唔要蜜蜂。似就乜乜度？有蜜蜂啊！驚驚啊！走！驚驚啊！點解要飛落我度？冇啊，邊度？有冇蜜蜂啊？冇啦，飛走咗啦。去咗邊啊？啲狗走啦。真係冇啊！好凳啊，姐姐，好蹬蹬啊！係好凳啊！唔係，姐姐抱咩入去我度抱嘅？佢驚啊嘛，走咗過嚟你個啊！唔使啦，得啦，媽抱你，姐姐抱下。喂，匿埋暖先。凍咩？啊，少凍啊！少少咩？啊，有直升機啊，姐姐。係啊，其實借啲係啊，直升機啊。咩姐姐？借啲其實想瞓覺。喂。繼續瞓覺。哇！有藥包喎。咩包？有十字喺嗰度。咦係喎。急救用品。做咩喎？下面嗰啲路荒廢咗嘅，呢邊呢啲。如果有人行會咁樣啊。係啊，好攰。做咩喎？喺度嗌啊！搞笑。拜拜，再見啦。做咩？冇係。我哋點解女決定瞓覺？瞓覺啦。瞓着咗啊！你睇佢。點解佢最？玩咗幾個鐘啫喎，咁渣咩？啊？繼續唔理你。咁渣㗎，我都未瞓。係咯，我老婆咧？喺屋企。我唔喺個車度。咁啊死啦！一陣間我老婆鬧我話我去玩唔理佢。咁你咪做翻啲嘢，氹翻佢咯。錫翻佢一啖。我頂幾靚係咪？